2025年 MC 第41條 Codrum 4心同埋啲3個人嘅題目啦。好啦，咁呢條題目咧難在咧佢冇圖俾你啊，即係佢得呢度呢啲題目2行，啲同學想像唔到幅圖啊。咁你想像唔到咪畫出嚟咯，有圖有真相都快嘅。咁咧而家咧條題目咧就話咧 U 喺呢度個 coordinate 咧係20喺 x-axis 上面嘅 V 唔知幾多，總之係 y-axis positive y-axis 上面嘅。咁呢個 O 啦 origin 啦，呢個 U 啦，咁呢個3個人就叫UOV 啦。OUV 啦，咁咧跟住呢個3個人嘅所有 incenter 即係個圓形俾佢夾住，呢個圓形嘅圓心，即係圓形呢3點俾佢夾住，俾個3個人夾住，呢個圓形嘅圓心叫做呢3個人嘅 incenter。佢而家條題目咧就話咧呢個 incenter 嘅 x coordinate係6嘅，咁即係佢6 do 啦，咁佢 x 係6，即係呢度係6啦。咁而家就叫你計翻呢個3角形 OUV 嘅 area。嗱，咁因為咧我知呢個20噶嘛，呢個直角啊嘛。x-y-axis 唔係直角相交，你唔好玩嘢啦。咁3個人咧就係底乘高除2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目標咧就要揾呢條係幾多。嗱，咁我哋唔知嘅，我哋叻咗做 h 先。目標揾個 h。嗱，通常咧佢咁樣考你咧，通常你做過啲題目就知咧，圓形咁樣拉出嚟掕出嚟呢兩碌 tangent 嘅話咧，呢兩條一樣嘅。咁因為佢 incenter 其實呢啲全部都係 tangent 嚟噶嘛。即係三角形一個圓形俾佢夾住呢個 incenter 嘅題目，呢啲全部都係 touch 噶嘛，所以呢啲咧呢3條都係呢個圓形嘅 tangent 嚟嘅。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呢條同呢條一樣，呢條同呢條一樣，跟住呢條同呢條又係一樣嘅。嗱咁咧 OK， 嗱呢個知6噶咯喎，咁嗱呢個 total 20啊嘛，20啊嘛，咁呢度6啊嘛，咁相減呢個咪14咯。好啦，我哋知6呢條同呢條一樣，呢個6，所以呢個6啦。OK， 我哋叻咗呢個做 h， 咁所以呢個6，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6減 h，h 減6講錯 ，h 減6，咁呢條同呢條一樣，都係 h 減6啦，所以呢個好係咁咧，而家咧呢個14，咁所以呢個都係14，係啦 ，tangent 拉出去呢兩條一樣啊嘛，咁呢個 h 減6，呢個 h 減6，咁所以咧成碌咧呢個咧就係 h 減6加14就係成條啦。咁有冇咩機會可以計到 h？ 都係嗰啲啦，直角跟住三角形不是定理咯。呢個2次加呢個2次等於呢個2次。呢度我哋只係20，呢個我哋只係 h， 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h 2次加22次嘅開方。咁就係咩嚟㗎？不是定理就係等於呢條咯。咁呢條係咩啊 ？h 減6加14咯，不是定理咯。呢個2次加呢個2次等於呢個2次。咁我直接開方咗呢兩個2次相加，咁啊快啲就等於呢條邊啦。好啦，咁計完出嚟啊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個開方喐過去啦，咁咧就變咗2次啦。咁當然你話阿 Sir 點解你咁複雜嘅？其實可能都係嘅，因為拍得太多啦，咁所以你可以一開始咁樣2次都得嘅，運轉會快啲。你自己喜歡啦，你中意啦。其實有同學咁做嘛，咁當然可能咁樣2次好啲啦。咁所以咧 h 減8嘅2次啦，呢個弱簡。咁咧呢個用identity a 加 b 嘅 square， 咁就變咗呢嚿嘢。唔明就問翻老師啦。咁咧。一切都好辦啦，咁咧呢啲 h 2次約咗去，咁跟住咧剩翻就計到 h 咧係21嘅。喂，咁你都計到個高 h 21啦，跟住呢個20啊嘛，底乘高除以20乘21除以3個人面積，所以答案咧咪210咯。So I say must love you， 蒼數歲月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物遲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珠，挑機要入好高貴，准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must love you，BN 不記盡力功夫 ，MC 未唔係靠戀估，即使要含着廢水。